Coach， 今集嘅題目係成功嘅關鍵係乜嘢呢？點解我會有呢個題目嘅諗法呢？就係呢日呢，就成日聽大家講睇電影啦，特別係即係好支持一啲香港嘅導演。咁我就有一出戲浮咗喺我個腦裏邊走唔甩，所以就變咗就做咗呢個題目。咁呢出戲呢，我睇咗好耐噶啦，係 Joy Luck Club 1993年嘅戲嚟嘅。咁點解會跳咗喺我個腦裏邊走唔到呢？就係因為佢裏邊呢係講4個媽媽喺唐人街嗰度呢，三藩市唐人街係啲麻雀腳嚟嘅，咁同佢哋4個女嘅關係，咁即係表面上都係一啲好婆媽嘅戲啦，就講母女情啦，同埋講個 cultural shock， 因為呢啲媽媽呢都係從中國大陸移民去美國㗎，咁但係啲女呢就喺美國長大，咁當然佢嗰個文化思想都唔同啦，咁裏邊就造成好多嘅代溝啊等等嘅問題，但係個主旋律呢就係話望女成鳳，咁我哋有中國人講嘅望子成龍啦，但係原來對女兒都係咁嘅，對女兒嘅要求好高，咁造成大家有好多嘅衝突。咁其實我都唔知出咩戲啊，當時入去睇嘅時候呢，就係因為去支持呢個香港嘅導演，我嗰陣時唔係喺香港嘅，咁我就去主流戲院嗰度睇一出咁樣嘅上演嘅香港呢個華人仔嚟嘅，呢個黃永就係個導演啊。咁我就蒙查查坐低睇嘅啫。咁可能大家即係未必聽過黃永，但係其實呢，佢太太呢就係一個好出名嘅香港小姐，叫繆騫人。咁年紀大啲啲觀眾呢都會知道好靚嘅呢位香港小姐。本來係一出都唔知咩戲啦，但係坐入去呢，竟然我喊到濕晒。咁原因呢，就係將自己代入咗。咁其實戲裏邊嘅角色呢，就係完全係好似我同我媽媽嘅對話咁樣嘅。其中個女主角佢就同媽媽講話：你眼裏邊完全冇我噶，因為我樣樣都做唔到你嘅要求，我咩都係失敗噶。咁個媽媽就好驚奇啊！第一次先發現原來係個女係咁睇，佢就話：I never expect, I just hope。我唔係有一個設定俾你，我只係希望就我希望你所有嘢都係最好啊。咁 exactly 呢，我就同我媽媽嗌交嗌到傻晒啦。細個嗰時候，咁我亦都係咁講，我話你唔好要我啦，你要人哋做你個女啦。你咁中意人哋個個做得乜都好過我樣都做唔到你嘅要求，我樣都失敗。你唔好要我啦，你根本中意人哋仲多過中意我。即係我 exactly 係即係咁樣嘅 wording 同我媽媽講嘅。其實無論我哋係 expect 抑或 hope 都好啦，對於個細路仔接收都係一樣嘅，就係你希望佢做到好好，希望佢好成功。即係無論你話你係 hope 定 expect 好，對於個細路仔加諸佢嘅委屈呢，同埋嗰個重擔呢，都係一樣承擔唔到嘅。其實我哋父母嘅角色係喺個 process 嗰個過程之中去幫佢哋。咁但係首先我哋要知道成功即係個過程係乜嘢呢？咁有啲人認為成功天賦嚟嘅，係咪？你生出嚟有啲人係成功啲，有啲人係失敗，所以有啲人叫天生失敗者。又或者有啲人以為係性格嘅，咁通常大部分人以為性格外向啲嘅人呢，就可以人際關係好啲啦，同埋解決困難係勇敢啲啦咁樣。咁有時會以為天賦同埋性格呢決定一切，咁究竟係唔係呢？今日我同大家介紹呢，就係一個嘅睇法，就係 Angela Duckworth， 佢係 U of Pennsylvania 嘅心理學教授。佢認為呢，就係毅力 grit 先至係最重要嘅。咁佢有本書係2016年嘅 Grit: The Power of Passion and Perseverance， 即係毅力、熱情同埋堅持嘅力量。咁俾人一個耳目一新嘅觀點嘅，就係話成功嘅關鍵呢，唔係淨係天賦，而係毅力 grit。挑戰咗傳統以為天才呢先係主導成功嘅觀念嘅。咁佢嘅靈感來自佢自己嘅職業經歷啦。佢最初呢係一個貧困嘅地區教數學嘅。咁佢就發現呢，最好嘅學生呢往往唔係最聰明，而係嗰啲願意努力，唔係好輕易放棄嘅學生。喺佢研究嘅生涯呢，就喺哈佛讀心理學嘅時候呢，佢係專注探討毅力同埋動機嘅心理機制嘅。佢嘅理論呢係兩方面嘅研究。第一個呢，就喺美國嘅西點軍校嗰度，佢發現毅力呢就係能夠預測到學員係唔係能夠通過一啲最嚴格嘅訓練嘅，例如呢所謂嘅野獸型啦，嗰度嘅指標呢係超越咗學術嘅測驗分啦，即係啲 IQ test 同埋體能嘅表現。咁佢發現毅力呢先至能夠係推動到學員呢能唔能夠成功㗎。
另外咧就係睇小朋友嘅一啲串字嘅比賽，叫 Spelling Bees。呢啲其實喺19世紀已經開始咗一啲好大規模嘅串字比賽，就係問一啲細路仔好深嘅字，我哋大人都唔識或者甚至未聽過嘅字。咁佢哋識嘅字呢係好廣闊嘅。邊一啲嘅細路仔能夠走到最後呢？即係決賽嗰啲呢，就係話並非天生智力嘅，而係一啲好堅持努力不懈嘅細路仔，咁先至能夠做到最後嘅關鍵嘅。呢一套嘅核心概念呢，就係話毅力比天賦係更加重要嘅。佢就用咗一個嘅公式，條 formula 呢就好得意嘅，就係話天賦乘以毅力 times 就係等於技能啦，即係倍增咁嘅 times。技能乘以毅力呢，就係變咗成就。咁我舉例話俾大家聽啦，譬如天賦你手長腳長嘅，加上後天嘅毅力呢，你就會可以有好好嘅打籃球嘅技巧啦。但係有呢啲技巧之後呢，你亦都係需要有好大嘅毅力，咁先至可以入到國家隊嘅。條 formula 就係天賦乘以毅力等於技能，技能乘以毅力就等於成就。換句話講，天賦雖然重要，但係一定要透過持續嘅毅力咧，先至將天賦轉化為具體嘅成果。而且咧，毅力嘅重要性咧，比天賦係更加大嘅，因為毅力喺呢個公式之中咧係計咗2次啊嘛。咁我哋重新思考點樣可以幫助孩子把握到毅力嘅呢個力量嚟到實現真正嘅成就呢？點解毅力係比性格更加重要呢？好多家長都擔心啊，性格係咪會限制咗佢哋發展？例如一啲比較怕醜啊，或者唔中意講嘢嘅細路仔，佢哋喺啲團隊之中能唔能夠脫穎而出呢？會唔會有領導才能呢？咁又或者一啲好衝動嘅細路仔，佢哋能唔能夠集中注意力去完成一啲長期嘅目標呢？研究話俾我哋聽咧，即使性格嘅特質係內向啦，或者外向會影響細路仔嘅起點，但係毅力係可以幫助佢哋克服呢啲嘅限制，甚至咧將劣勢轉化為優勢嘅添。例如一個怕醜嘅細路仔或者好內向嘅咧，佢可以通過訓練同埋準備，而係成為一個好有自信嘅演講者。一個衝動嘅細路仔可以投入好多嘅佢嘅運動或者愛好咧，學會喺挑戰之中持續進步嘅。咁喺2020年呢，發表咗一篇嘅 research article， 係 Frontier in Psychology， 呢個係學術期刊嚟㗎。咁裏邊一個綜合嘅分析就發現，持之以恆嘅努力同埋成功嘅關聯性呢係最強嘅。特別係喺教育同埋職業發展嘅2個方向，我哋睇一睇。第一個方面呢，就係 perseverance of effort， 即係長時間投放精力。第二個呢，就係 consistency of interest， 興趣嘅一致性。長期專注一個目標，而唔係輕易被新事物去吸引，或者係好容易放棄咗嘅。呢個舉一個例啊，咁例如有啲小朋友都學樂器啦，咁學樂器究竟你係咪放棄咗呢？一話父母有時鼓勵佢學唔同嘅嘢試下啦，唔試點知道呢？結果未必話個個都能夠持久嘅學咗一種嘅樂器，或者持久嘅專注一種嘅運動啊。咁呢個持久性同埋專注性呢係好重要嘅。聽過有一間學校呢個校長呢就話要啲學生每半年學一種樂器，咁啊真係大件事啊！真係學樂器最慘就係開頭嗰度啊嘛，係咪彈唔到啊，手眼協調都唔得啊咁樣。其實係真係要持之以恆呢先至到一個階段係享受嘅。但係有時候有啲家長呢，就為咗佢以為鼓勵細路仔話你得啦，你同我考咗個5級啦，或者你考咗個8級就得噶啦。咁個細路仔真係佢同你做佢考完嗰個呢，佢呢世都唔再掂嗰個樂器，佢根本就唔係中意嘅。咁所以話呢，究竟係唔係細路仔嘅興趣，而嘅興趣能唔能夠貫徹到持之以恆呢？抑或做咗某一個階段佢就放棄咗呢？咁所以呢，熱情呢要同努力配合，咁先可以實踐到嘅。但係呢，實踐之中呢，亦都有靈活性同埋要去改變嘅。如果目標唔適合嘅話呢，就要調整設立新嘅目標，都係同樣重要嘅。如果唔係呢，你就會有挫折感啦，或者啲精力呢都嘥晒嘅。另外一樣嘢呢，就係毅力呢係要同投放一個好似破釜沉舟嘅心情，同埋韌力，同埋一個經得起考驗。咁佢用呢3個字呢 conscientiousness、resilience 同埋 hardiness。hardiness 呢個字我覺得最好嘅，咁用喺植物過冬啊，跟住植物呢有啲幾度啦，3-5度呢就會死噶啦，有啲呢可以
-10度，有啲話咧可以去到-20度咧，佢都能夠生長到嘅。呢個植物過冬就係 hardiness。究竟我哋係咪可以好似一啲植物咁樣經得起寒風呢？呢個就係毅力嘅特徵。而呢啲特徵呢，係共同塑造咗一個人喺面對挑戰時候嘅能力嘅。培養毅力有啲咩條件呢？就係內外都需要嘅。咁需要有個人嘅主動嘅內在動力啦，亦都係受到外界環境嘅影響嘅。好多時候見到人做一樣嘢，譬如見到一啲奧運選手咁啊，激發起自己努力啦。又或者父母教師嘅鼓勵同埋指導，都係能夠培養到啲成長嘅思維，係有助於增強毅力嘅。最重要關鍵呢，就係平衡。策略性嘅靈活啦，同埋持之以恆嘅努力，先至可以係最有效嘅方式去達成目標嘅。咁家長點樣可以幫助到細路仔培養毅力呢？Duckworth 強調咧，毅力唔係天生嘅，而係通過後天嘅努力培養出嚟嘅。以下一啲實用嘅建議就係幫細路仔學會熱情同埋堅持嘅力量。第一個呢，就係鼓勵成長型嘅思維，一個 growth mindset。借用 Carol Dweck 嘅研究呢，就係話細路仔嘅能力可以通過努力去提升，而唔係固定不變嘅。咁或者細路仔話：哎呀，我啲數唔得㗎。咁你就可以回應佢話：可能你未掌握到嗰個嘅技巧，但係每一次練習你都會有進步㗎。第二係幫助細路仔揾到一啲熱情嘅所在，支持佢哋探索興趣，然之後長期投入。呢個長期係好重要嘅。咁鼓勵佢哋揾到一種嘅興趣啦，一種嘅運動啦，或者一種藝術嘅表達啦，而且咧係引導佢哋係持之以恆，係千祈唔好放棄嘅。第三係以身作則，家長嘅行動往往係最好嘅榜樣，分享你自己努力嘅故事，例如你喺工作上面遇到啲困難嘅時候，你點樣去持續學習一啲新嘅技能，或者揾到新嘅解決方法呢？第四就係創造適度嘅挑戰，幫助孩子呢接受有難度嘅，但係不至於挫折嘅任務，等佢哋學會克服困難。有一個我自己用嘅方法呢，就係同佢哋參加比賽，但係要唔怕輸嘅，即係輸咗唔緊要，係為咗接受挑戰同埋挑戰之前嘅準備，而唔係為咗贏呢個滿足感或者成果。咁我哋今日呢個話題呢，究竟對於我哋有咩啟發呢？就係話成功唔係靠天賦嘅，而係靠持續嘅努力同埋對目標嘅堅持。最後我想請各位思考個問題：喺孩子嘅成長過程之中，你更關注係佢哋嘅天賦啊，佢哋嘅成果，抑或佢哋嘅努力呢？科學同埋實踐話咗俾我哋聽，性格唔係成功嘅決定性因素，毅力先至係真正嘅關鍵。成功嘅細路仔唔係一定最聰明或者性格係外向嘅，而係嗰啲能夠保持熱情同埋堅持，並且喺挑戰之中不斷成長嘅細路仔。作為家長，我哋嘅責任就係培養孩子呢一種嘅毅力。換句話講，有一啲咩係警號呢？就係你發現細路仔係冇喜好，或者冇熱情嘅，或者只係嗰啲熱情係好短嘅，唔能夠堅持嘅，咁即係話佢哋係冇毅力嘅。天賦可以係起點，但係毅力先至係決定成就嘅關鍵。如果你希望幫助細路仔養成呢啲毅力等佢哋具備面對未來挑戰嘅韌性可以繼續訂閱 Coach 教育頻道，獲得更多嘅建議，等我哋一齊幫助孩子邁向更加成功嘅人生。我哋下次見。